係
你下次個
唔係喎，咁佢寫明有送外賣㗎嘛。佢優惠咯，佢唔係佢有唔知咧，問下佢啊，我問下佢。嚇？我個人食9點，先2蚊又再2蚊，優惠價。即係如果我俾係街寶，去街寶買咩啊？嚟購啊！係啊，美股咯，美股粉一齊。我哋對你過去過對面啊？我先6歲係嘛？誒，如果行得，我未過對面啦，我大約6點半之前應該到㗎啦。行上去㗎啦。好啊，我買啦。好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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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唔該啦。係啊，免費優惠咁樣。係啊。係。咁後尾同簽嗰日咧啊，我哋而家就發學嗰個女將個師哥有咩咧嚇？女係啦，落咗落。即係2、3、4、6咁樣個打法。即係我哋到咯。係啊，即係你而家圍人咧4隻腳，3隻腳。哦，咁你加咗落嚟。